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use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呢，我喺呢個旅程裏邊，我用咗一啲乜嘢嘅主要器材啊。首先呢，我自己就孭一個背囊啦。我有2支腳架嘅，咁啊呢度有一支啦。咁啊另外嗰支呢就細支啲嘅，同埋一個航拍機。咁一啲瑣碎嘅嘢呢，我就唔講咁多啦。主要係我用咗一啲乜嘢嘅主要嘅器材啦。咁我袋入邊呢就有幾樣嘢嘅，入邊呢有一部 A1 嘅相機啦。咁我喺呢個旅程入邊呢，我淨係用2支鏡影相嘅啫。第一支呢就係呢支嘅16-35，第二支呢就係呢一支嘅18-48。大家會發現呢，我影風景而家所用嘅呢一啲嘅器材呢，同我影人像嘅呢係2回事嚟嘅。呢2個焦段呢，其實16-35呢，我影 pre-wedding 我都會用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見到我喺 studio 影人像呢，呢個16-35基本上係從來唔會用咁滯嘅。咁啊呢支18-48就更加啦，冇可能啊。咁所以咧呢支18-48我都係出發之前先去買嘅。因為唔知道大家認識我有幾耐啦。Muse 其實咧係雖然影咗相咁多年，但係其實我係唔影風景嘅，我係從來唔影風景嘅。喺我啱啱接觸玩影相攝影嘅時候，咁我當然會影下啲風景啦，香港周圍去影啦，街拍周圍影啦。咁但係當我開始接觸人像攝影咧，我就完全係陶醉喺裏邊，全心全意淨係影嗰樣嘢。就算我第10次嚟冰島啊，其實我喺前9次都好啦，我都冇影過風景嘅。即係你話我影完個客人，跟住喺呢度撳幾張風景相呢，我係冇嘅。我係對影風景係冇興趣嘅。咁所以今次呢，影啲 landscape 呢，其實因為冰島嗰個景其實好大，個地好平啦。好多景都係好遠望落去先好睇嘅，即係所以我覺得18-48係走唔甩噶啦。咁啊，點解唔買68呢？68又長得滯啦，同埋咧嗰個對焦距離咧，我覺得又不能夠太遠嘅。有啲嘢咧係要近近地對焦係會比較方便嘅，同埋啱用啲嘅，唔係下太長。有時啲景咧，你唔係想成日車你影到座山上面嘅嘢噶嘛？有時其實你只係想飛明喺再後邊嘅山啊，前面少少嘅河流啊呢啲嘢。如果你太長嘅話，其實你係好難構圖嘅。咁所以我覺得18-48 OK 啦。咁如果我真係需要增加嗰個焦距嘅話咧，我就有多一隻，就係呢一隻1.4啦。呢隻1.4 X 真係坦白講俾大家聽，我係從影以來都冇玩過呢啲嘢嘅。我係第一次買嘅啫，即係玩咗咁多年攝影啊，我係未用過嘅。因為我又唔係打雀，即係以前玩下嘅打雀嗰啲都唔需要用到佢啦。咁呢個都係我今次個旅程我先買嘅，咁啊亦都係二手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加埋呢一個1.4嘅話，已經好足夠啦，已經好足夠我用啦咁講啊。咁我呢個旅程前半段嗰幾日咧，就我有個朋友同我一齊嚟嘅，就我幫佢影咗啲人像嘅 video 啦，影咗一啲少少嘅相啦，主要係 video 比較多少少，反而相就唔係太多，但係我都有影嘅。咁有部分就係自然光就咁好 casual 咁影啦。咁啊，亦都有部分咧就係用閃光燈嘅。咁我帶咗支 Profoto 嘅 A1，咁我而家冇喺身嗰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有帶定咗2隻 trigger 啦，因為以防萬一啲 trigger 突然間出事咁樣用唔到啊，咁我就準備咗2隻啦，就擺咗喺度。反而支燈咧就俾我收埋咗啦。咁啊，影風景我就真係純粹今個旅程用咗2支鏡啫，就係16-35同埋18-48。咁我就一塊個 CPL ND 啦，咁啊呢個咩牌子啊 H&Y 啊，
某程度上咧，我影我嘅人像相咧，都唔常用呢啲嘅。係啊，我會用，但係嗰個機會率實在太少啦，所以咧即係講嚟都無謂，就當冇啦。係啊，我係好少用嘅。係啊，咁啊，今次咧我都會有呢個需要，因為我影一啲慢快門嘅時候咧，咁大家會睇到啲作品，你會見到啊嚇，例如影啲流水啊，咁我都需要用到佢嘅。咁有時咧呢一個個 ND 咧唔夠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加多一塊咯。係啊，就係咁樣，咁就需要時用啦。係啊，咁我都係用過2-3次嘅啫，即係喺呢個旅程裏邊。咁就止唔止2-3次啊？係咯，幾次啦，用咗幾次啦。咁呢啲都係不時之需嘅嘢嚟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旅程盡量就唔太複雜，因為我仲有 video。video 咧就包括我哋而家睇緊我呢個畫面嘅一隻 GoPro 啦。咁我呢一度咧亦都有個航拍機，航拍機咧都係出發前新買嘅，喺香港飛都未飛過，因為而家香港要飛好似好麻煩，咁我就索性就放棄啦。其實航拍機咧，我喺 DJI 嘅第一代啊，我諗都超過10年啦，就都已經開始玩㗎啦。咁啊，佢好多代唔同嘅飛機，有啲專業嘅嗰陣Inspire One 第一部出，咁我就即刻買。所以其實航拍飛機咧，我都用咗好多年㗎啦。但係咧近幾年咧，我就直情玩都冇玩過，放都冇放過。咁啊，更加冇飛過出去，就冇用到啦。咁我見到而家新嘅機，無論個像素啦、佢嘅功能啦、安全方面啦，其實都非常之厲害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舊嘅機我都係唔好搞啦。而家新嘅機咧咁輕鬆咁方便，咁所以咧我就出發前都係買咗呢一部嘅。呢部係咩嚟嘅咧？呢部係 Mini 啊 ，Mavic Mini 3嘅，好似係類似啦。我對呢啲嘢買咗都唔知係咩嚟嘅，即係尤其是型號啊、鋪頭名啊啲型號咧，你真係唔好問我啊！我有時買嘢我自己都唔係好知自己買咗啲乜嘢嘅。粒電喺度，係啦，咁啊接埋都係咁細部啫。咁我就你睇下我幾懶，我連呢一嚿嘢咧都冇粒啊！即係喺呢度影嘅時候，我諗最後收嘢嘅時候就要裝翻咯，個粒 ND filter 都俾我甩埋添。咁點都好啦，其實我自己保養我自己嘅嘢咧，坦白講都有啲粗用嘅。但係當我急住要影嘅時候咧，坦白講我好難錫住啲嘢去用嘅。咁啊腳架我就好多年㗎啦，咁就都係 Photo Pro 啦。係啊，咁呢隻咩嚟嘅咧？我都唔知喎，唔識喎。呢個 TROC Max 咁啊，我唔知咩嚟嘅。咁就一路用咗好多年㗎啦。其實呢個牌子咁啊，我自己覺得都幾實正，係啊。咁亦都算輕嘅。咁我有2支喺我 studio 嘅，咁今次都係帶呢一支啦。咁呢支咧可以反接嘅。Video 方面咧，我就有一部 FX3啦，同埋呢一部嘅 GoPro。其實我就仲有2部360嘅。一部1寸 sensor 嘅，唔記得叫乜嘢360咁樣啦，係啊，咁就大嚿嗰嚿啦。咁我反而成個旅程咧，好似淨係用咗一次啫，淨喺架車嗰度咁影下。咁因為好似真係唔係咁方便啊，即係如果以我又要方便啊，要快啊咁樣，咁嗰個嘢咧，成個玻璃圓，即係嗰個水晶球咁嘅球體咧，好容易刮花佢。咁我冇用佢啊，因為如果嗰個要裝埋支咪咧，太麻煩啦。我都帶咗嚟嘅，咁實在太麻煩啦，又驚佢入鏡啦，個支嘢又一定伸到好長啦，伸到好長之後又好重啦，加埋咪又仲重啦。咁我就用緊個 GoPro，咁就用埋佢個 battery grip 嘅。咁呢一個反而有啲用啊，因為佢 GoPro 本身咧好快冇電，尤其是你拍 4K 嘅時候。咁裝咗呢個電池，呢個叫咩？電池手把會好啲咯嚇。雖然咧都捱唔到一日嘅，咁但係叫做好多噶啦。收音方面我就帶咗2套啦，呢個叫做咩牌子啊？Rode 嘅呢個咩
Rode 嘅睇唔到添，係唔知叫咩名啊？呢個第一代啦，咁同埋我而家用緊嘅第二代，咁我有兩套啦。咁就以防萬一冇電咁樣，咁啊其實我就算帶咗兩套都好啦，我都試過有幾段片咧係講咗一大堆嘢，咁但係咧其實冇電，收唔到音，淨係得畫面。啊！呢啲真係你幾多經驗都會發生嘅嘢嚟㗎，呢啲以後咧就要小心啦。尤其是你一個人去拍嘢嘅時候啊，睇唔到啊，根本兼顧唔到咁多嘢，有時一急起嚟嘅時候係嘛，距離咁遠。好啦，咁啊〜FX3呢一部咧，我就一支鏡嘅啫，就係20mm 呢一支咩嚟㗎？1.8G。咁啊 video 就靠佢啦。咁我自己平時咧就中意用 S-Log3嘅，跟住再喺 Final Cut Pro 度做一啲 color grading 啦。咁啊，其實好多朋友唔知道我其實以前咧我係做攝影加 video 咧同時間進行，我做咗好多年 video 㗎。咁所以我自己都會中意拍 video 嘅。咁今次 video 咧都拍咗少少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器材即係主要嘅嘢係咁多，啲濕碎嗰啲嘢咧，我覺得都冇乜好講㗎啦。咁啊，反而咧呢個袋咧，我覺得都算 OK 啦。我成日瞓喺嗰啲沙灘啊，譬如咁樣咧，即係都幾污糟嘅。咁我覺得佢都算咁污糟㗎啦。即係以我咁粗用嚟講，好啦，咁啊呢個旅程裏邊咧，我主力嘅其實都係用呢一啲嘢啦，其他一啲細微嘅啲細件嘅嘢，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帶咗啲咩嚟嘅。咁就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影嘅作品啦。咁雖然咧今次我影嘅作品咧係真係史無前例咁樣，就真係嚟呢一度齋影風景，影咗少少人像相啦，其實都係得嗰幾張。咁就盡量輕鬆嘅心情去感受一下我啱啱接觸攝影嘅時候影嘅風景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影嘅人像之餘咧，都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一啲風景嘅作品。下次再傾。